今日就天氣唔同晒啦，好天返晒啊！今次咧就有早餐食，都幾多選擇㗎喎。又嚟搭火車咧，落呢個鹹館。哇！啲火車好疏㗎，十幾分鐘先一班。又要睇下啲展覽啦。坐呢架普通啊，嚟呢個Hakodate鹹館站啦。嚟到鹹館啦，又行下呢個鹹館超市啊！呢個東環 hotel 係啦，間係一樣嘅裝飾，好易令人咧認錯地方㗎。碼頭啊，超市啊，你睇晒呢邊啦。意思場。8yen。8yen一嚿，食糖喎。呢度有櫻花睇下喎。